Hola，大家好，我係 Suki，今日就同大家介紹一下智利呢度嘅生蠔 Ostra。好多人買咗啲生蠔返去呢，都會好似依家嘅我咁樣，直接攞把刀呢喺前邊嘅薄殼位咁樣切入去，然之後開咗隻生蠔。雖然用呢種方法呢，偶然都會開得到，但係呢個方法係絕對唔正確㗎。用呢種方法開嘅話呢，係好容易會整親手㗎，而且你要等隻蠔有少少開口先開到，因為隻蠔呢生得好蠱惑㗎，你可以睇到根本就睇唔到佢邊個位就係佢嘅開口處，真係蠱惑的蠔啊！所以正確嘅開蠔方法呢，就係首先要準備一塊布，然之後將隻蠔放上去，自己戴個手套，再用一個一字嘅螺絲批喺蠔殼嘅後邊有個好明顯嘅開口處吉入去，咁就可以開到啦。咁最好就梗係有開蠔刀啦，但係冇嘅話呢，就用一字螺絲批都係可以代替嘅。用呢個方法開呢，又唔危險，而且唔使10秒就可以開到一隻蠔啦。開完之後呢，就要將啲蠔全部反轉咁樣喺啲水度浸一浸佢，咁就可以浸走你頭先開蠔留喺入邊嘅蠔殼碎啦，而且啲蠔肉仲會漲身啲添。咁一般呢，就喺超市度可以買到嘅，仲係浸住水係新鮮嘅，大概就100零蚊peso啦，就2蚊雞左右一隻。如果你嫌麻煩嘅話呢，仲可以叫佢幫你開埋添。等我揀隻靚仔啲俾你哋睇下啦。咁呢度啲蠔呢，就係深海蠔嚟嘅，全部都係咁細隻嘅啫，就唔似法國嗰啲蠔好大隻。但係呢啲蠔肉嘅味道呢，係仲會仲重啲，仲腥啲，仲有海水味咯。咁我自己就覺得食嘅時候呢，淨係加檸檬汁就已經好好食啦。咁就食一隻接一隻咯。如果一次過擠晒，跟住再食呢，就驚啲檸檬汁會揦到啲蠔肉比較柴咯，冇咁滑。呢啲蠔睇落去呢，就有少少似好似珍珠蠔咁樣，但係啲味呢係完全唔一樣噶。咁一般食開法國嘅吉拉多呢，你就會覺得口感比較滿足，同埋呢就係好鮮甜嘅。而智利呢隻深海蠔呢，食落去呢係有陣腥殼味咯，就係好重海水味。一人食50隻到啦，可以。而且你吞咗落去之後呢，你條脷係仲會有一陣好似鐵鏽味嘅感覺，礦物質係非常非常重噶。點解食晒佢？如果大家嚟智利嘅話，記得要試下呢隻礦物質咁重嘅深海蠔啦。下次再見啦，ciao。